哇！大家好，大家好啊！已經而家喺臨空港嗰度啦，咁就喺 Slow Park 嗰度食完嘢啦，咁啊而家去拍下片啦，咁樣靜靜地咁啊睇風景，係啦。咁嗰度咧，你會見到嗰邊咧就有個沙灘仔嘅，咁應該好多人喺度玩啊！有時聽人講就係啦，咁就。臨空港嗰個 cafe 啦，Slow Park 嗰邊其實 OK 嘅，即係如果真係啲人嚟臨空港行下嘅時候冇乜嘢做，其實臨空港個 Outlet 真係冇嘢睇嘅。我都中咗伏，唉，諗住隔幾年先嚟睇一次，結果真係爭啲啲。係啦，咁啊，因為條橋啦，嗰陣時喺呢條橋翻過去機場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就都幾正嘅，一望無際，好多狗仔喺度。俾人放啦，係啊，都幾寧靜下嘅。好啦，今日分享住咁多先啦，好，拜拜。